请各队进入赛道。离比赛还有2分钟，开始点名。1道香港醒神龙舟队，2道元兴龙舟队。离比赛还有1分钟，开始取旗。1道向前，稳住。2道稳住。1道向前，稳住，稳住。各隊注意，預備。好啦收到我哋嘅起點嘅一個指令之後咧，呢一場比賽亦都係開始啦。由香港醒神喺1航道同埋元生喺2航道啦。起航咧係元生係非常之猛㗎嚇，起航嘅前實獎已經有半條船嘅優勢啦嚇。你睇下佢哋而家嘅獎品仲係非常之高嘅嚇，同我預測嘅冇應該都係一樣嚇。佢哋嘅高獎憑起航階段咧應該係加到應該係40獎以上嘅嚇。睇下嗱，睇佢哋兩支隊伍咧依然係大家一齊都係走中間去，大家一齊走中間去。佢咧而家咧過咗140米咧，元生已經係領先接近大半條船啊！但係咧問題就喺度啦，嚟唔到尾，甩唔到尾落去之後咧，香港醒神亦都係成功借到佢嘅浪，慢慢又追翻上嚟啦嗱！而家香港醒神通過佢嘅大獎，慢慢又追翻上嚟。估計呢個時候咧，元生又開始收少少力嚇，到紅球區馬上進入紅球區，又開始再次加力起嚟。嗱，我而家睇到係香港醒神好似率先嘅發力啊嚇！呢個時候應該大家都要加力啦嚇！香港醒神一加力上嚟之後咧，已經係追到齊頭並進啦。而家開始大家都加力，呢個加力尾段衝刺嘅能力，估計係元生會更加強嘅嚇。你睇下嗱，我哋元生開始嗰個獎係齊七七，又開始係呢一種局面啦。而家可能喺香港醒神會頂翻上嚟喎，頂住啊！仲係20米，哇！哎呀，差啲係從齊頭並進，哇！仲係元生稍勝少少，仲係元生稍勝少少啊！喺我呢個角度去睇啊，所以啊嗱，呢比賽精彩就喺呢度啦。呢個係叫做可以講下喺呢種賽道魔鬼式賽道嚇。你就算有實力贏我條船都好，但係咧，只要我食得住你嘅尾浪，我就慢慢又會追翻上嚟。犀利嚇！除非係絕對嘅優勢。所以嗱，喺前半段我哋睇到啦嚇，喺起航階段咧，元生你睇到呢個鏡頭已經係差唔多一條船啦，但係仲係甩唔到尾，甩唔到尾咧就係食住個尾浪，一食住個尾浪你衝翻上嚟之後，依然係有機會殺翻上嚟。所以咧嗱，又通過中段慢慢追，慢慢追，慢慢追咧，追到尾段啊，入到紅球區之前咧，都係齊頭並進。你睇下，大家一齊加力上嘅時候咧，係有機會啦。最後仲係2航道嘅元生呢個元生龍舟隊贏咗大概係20公分啊！